哇，好靚啊！今日好好天啊！我只係比上次遲咗2個禮拜嚟啫喎，幾清。就呢度咯。冇錯，又係呢度啊！又返嚟克里特島啦。今次係我第4次嚟，今次呢，我哋仲要帶埋2個凡人一齊嚟，係佢哋第1次去希臘。咁今次嘅行程呢，都有啲 last minute 嘅，因為我係出發前嘅1個月先至開始訂酒店同埋訂機票。非常之感恩我哋平安返嚟，去完旅行返嚟個世界就開始大亂啦。喺呢個動盪嘅世界當中呢，我相信及時行樂同埋活在當下係非常重要噶。咁今集呢，就唔講有啲咩嘢活動係啱小朋友玩，因為呢，有好多人問我點解去咗咁多次都仲要再返嚟呢個島。咁第一個原因就係因為我對希臘嘅喜愛呢，就係一個情意結，所以呢個呢，根本就解釋唔到。咁但係呢，我就大概諗咗10個原因，點解我返嚟返去希臘咁大都仲係要返呢個島呢？第一個原因就係治安非常之好，相信去過歐洲嘅朋友呢，去大城市嘅時候最驚嘅就係俾人偷嘢啦。包括我自己啦，去大城市嘅時候呢，都會特別緊張，夾住晒啲袋啊，背囊又要向前孭啊，又要收埋啲錢喺件衫下邊啊。咁所以其實我而家去親歐洲呢，都會避開大城市嘅。咁而喺呢個島上邊呢，你都見到我其實呢，將個袋呢揈咗喺後邊，我係完全呢冇一刻呢係擔心過會有人埋我身偷嘢，又或者響後邊割開嗰啲袋。另外呢，呢個島因為好大，所以我諗遊客嚟到嘅時候呢，都唔會話淨係聚集於響一個旅遊景點，所以呢，有好多地方呢都係啲路好闊啊，亦都唔會話有10萬大軍喺度擁住晒啊，咁所以行嘅時候都好舒服啊，小朋友亦都可以好隨意咁樣自己行嚟行去。你行快啲啊，唔該，成日食雪糕。行快啲啊，睇爸爸去到咁前啊！咁第二個原因呢，就係呢一度食嘢呢特別好食，我覺得呢個島上面嘅嘢食呢係比 mainland 嘅希臘同埋其他島呢特別好食嘅。首先第一個原因，相信係佢哋自己盛產好多原材料，例如佢哋啲蔬菜啊、水果啊、橄欖啊、芝士啊、奶啊，都係呢一個島出，然後輸俾佢其他希臘嘅地方嘅。咁所以呢，食材方面呢係非常之新鮮。哇！牛油果樹啊喂，原來牛油果係咁樣生出嚟噶。隔籬冇人住，但有咁大棵檸檬樹咯，好正啊！周地都係寶啊！呢度我有個青色嗰個到底咩嚟嘅呢？食得未嘅呢？等我執嚟試下先。地上執到寶。睇下我哋喺地下執到成袋橙啊！呢個起碼1磅噶啦，好開心啊！地上執到寶，你睇下連條蕉啊都係自己本土出產噶，新鮮到呢仲要即切即買啊！另外食物方面，相對歐洲其他地方呢係平好多。無論你去一啲街邊嘅餐廳或者比較高級嘅餐廳呢，其實價錢呢都好相宜。仲要 Clitty 嘅傳統係乜嘢呢？有得攞水果 buffet 啊！佢哋係必定會飯後送你酒同埋甜品。你睇下呢個眼前呢一個 buffet 包係乜嘢呢？就係免費嘅飯後水果任攞啊！所以呢，好大原因，我成日都返嚟呢個島就因為啲嘢實在太好食啦。哇！我想話呢，個份量好誇張咯。呢個 pasta 好似係7個半咯，跟呢個係好似9蚊，呢個9蚊。原因 No.3 就係酒店住宿性價比高，同埋選擇好多。今次住嘅地方啦，無論你係中意一啲大型嘅豪華酒店，又或者係呢好平嘅 budget 嘅嗰啲10幾20蚊1晚嘅舊酒店都好啦，佢基本上有好多選擇，同埋呢大部分都係有海景嘅。咁今次呢，我哋就試新嘢，我哋就住咗喺村上邊嘅一間 B&B。呢一個 B&B 呢，比較特別，我要開另外一集嚟講。不過呢，我2個仔就非常之中意，佢哋話下次返嚟呢都要再去呢一度住。咁另外我哋有4晚呢，就住咗喺大街嘅 Family Run 嘅酒店。
亦都係非常之好嘅地理位置啦，又方便啦，又唔貴啦，又新啦，又乾淨，又企理啦。咁總之等我得閒嘅時候呢，就再剪另一條片呢，講我今次住嘅酒店啦。咁大家有興趣呢，想知道我上年用27蚊歐元呢住到一間乜嘢 quality 嘅酒店呢？咁去返我之前嘅片自己揾啦。第四就係非常之適合自駕遊啦。由於呢個島好大，同埋呢有好多隱世村落呢，都有好多嘢可以發掘嘅，所以呢，冇車呢就好難去玩盡呢一個島啦。再加上呢，帶住2個凡人啦，咁所以呢，有架車呢係方便好多，因為有好多嘢要拎噶嘛。咁如果冇車呢，就只可以喺大城市，譬如 Hania 啊、Iraklio 啊或者 Rathnam 啊嗰啲地方遊走。咁嗰啲地方唔係話唔好玩，但係我覺得 Clitti 島嘅最有趣嘅地方呢，就係上山啦。有時景點與景點之間呢，個車程可以係個幾鐘咁耐。咁但係呢，因為沿途嘅風光呢係非常之靚，同埋呢基本上好少塞車啦。咁所以呢，係完全唔會覺得呢一路開車一路好煩躁，其實都幾享受嘅過程。哇！呢度景點停一停先啦，好似停一停先，停一停呢度。第5個原因呢，就係有人情味啦。唔知大家有冇留意新聞？最近歐洲好多大城市呢都有一啲示威行動呢，就係唔歡迎遊客。但係喺 Clitti 島上邊呢，佢哋無論係識講英文又或者唔識講英文嘅人都好呢，其實都對遊客呢好歡迎嘅。再加上呢，我哋呢啲亞洲面孔呢，亦都唔會覺得去到被排華啦。咁譬如我哋去好多地方呢，其實都遇到一啲好有 hospitality 嘅事情發生。咁避免呢一個 video 呢拖得太長冇人睇，咁我呢可能要開另外一集呢講下我哋呢喺山區上邊呢遇到一啲友善嘅情況或者體驗。第6個原因就係有好多海灘同埋海水好靚。咁非官方統計呢個島上邊係有600個海灘咁多。而當中152個呢，就係被 Blue Flag 認證咗嘅。咁有呢個認證嘅意思呢，就即係佢哋嘅海水嘅質量呢係最高級，咁即係佢水清沙幼啦，同埋含菌量或者含垃圾量係低嘅。幾錢水？幾靚？第7個原因就係呢個島上面提供嘅活動好多同埋超級多。咁無論你係中朋友、小朋友、大朋友或者老人家都好呢，島上邊提供嘅活動呢選擇非常之多。咁由於今次呢我要帶2個凡人去啦，所以呢我都特登揾咗好多小朋友嘅活動，當中包括一啲認識希臘嘅歷史、希臘嘅文化，或者認識 Clitti 島上面嘅自然環境。咁呢個又當然係要等我有時間先可以剪一輯關於小朋友活動啦。咁不過呢，喺島上邊呢，其實呢成日都會遇到啲遊客呢係會話佢今次係第6次嚟啊，第8次嚟啊。其實我聽到都已經覺得好誇張，其實我自己第4次我都覺得有少少誇張噶啦。不過今次更加誇張嘅係咩呢？就係認識一個人，佢係連續22年嚟同一個島，然後係每年嚟2次咁多嘅。而嗰個人呢，仲要係老人家，我諗佢係已經70幾80歲噶啦。咁即係呢，佢係由佢40幾50歲呢就開始嚟呢個島，咁證明呢個島呢，無論你咩年紀呢，都非常之適合你嘅。第8個原因呢，就係溝通冇難度，就算你唔識講、唔識睇、唔識聽希臘文都好呢，你都唔會覺得好陌生，因為佢其實每一間餐廳嘅 menu 呢都會有英文啦。又或者呢，有啲人呢係完全唔識講英文，溝通唔到都好啦。咁但係隔離呢，梗有一個人識英文會同你翻譯嘅。咁呢一個 bonus 我覺得對遊客嚟講呢係非常之方便。嚟到第9啦，就係廁所好乾淨。我指嘅廁所呢，就唔係酒店入邊嘅廁所，我意思呢，就係出邊餐廳食肆啊或者 cafe 嘅廁所。佢哋嘅廁所呢，無論係有裝修或者冇裝修都好啦，你入到去都會發覺呢係好乾爽、好乾淨，唔會濕立立，地下唔會周地廁紙，嗰啲廁所板唔會濕。
唔似得我哋亞洲人呢，出邊嗰啲食肆餐廳嘅廁所呢，一入到去呢，就一陣香精味呢，攻住個鼻嚟到壓住嗰陣廁所臭味。咁另外我相信大家去希臘都會見到個 sign， 就係叫你唔好抌廁紙入去馬桶。我相信大部分亞洲人呢，見到呢個 sign 呢，都會當睇唔到，仍然照抌啲廁紙入去馬桶嘅。咁睇下我有冇時間呢，去開一集講下應該點樣處理你用完嘅廁紙啦。嚟到第10啦。就係周圍都係 selfie 打卡點咯，因為呢，響 Crete 呢真係實在太大，同埋好多地方都好靚啊！如果你中意影相嘅話呢，呢度真係一個天堂啦，因為呢，好多地方都唔使排隊任你影嘅。咁講住咁多先啦，原本呢個島已經唔係亞洲人嘅旅遊熱點，仲要俾我拖到咁長，都唔知有冇人睇。咁希望呢，天下太平，大家活得自在開心。